今日大家好啊！咁樣我咧就嚟交代好耐冇發佈過嘅《貓咪的世界》啦，因為好多人都唔睇，所以發佈嚟都冇意義啦。其實咧係因為我之前發佈過嘅，點知咧佢就話發佈錯誤，咁我懶得再拍多一次啦。今日就再拍多一次，因為我覺得好無聊啦，因為喺度唔做嘢嘅話，咁就希望你哋就係啦。不過好似發佈咗嘅啦，遲啲再睇下。啊，痛啊！咁我覺得今次就作得好衰啊！咁樣啊，因為我真係好怕悶，所以再停留咗10秒咧，我就會返回㗎啦。咁樣，拜拜。咁樣各位觀眾，拜拜。